我哋咧就嚟到屬蛇呢個生肖啦。師傅啊，我知道咧蛇啦喺12個生肖入邊咧，佢係細嘅生肖嚟嘅喎。係啊，如果喺12生肖裏邊，蛇咧都會係比較多注意嘅一個年份。咁你會發現咧，即係屬蛇嘅朋友咧，帶嘅嘢、用嘅嘢咧，甚至風水嘅地方咧，都會特別用得多嘅。因為細生肖咧，始終都要好多我哋叫大嘅貴人去助力佢嘅。2025年咧係蛇年嘅本身嘅本命年，咁好啦，佢一洗晒啲頹氣啊！去到2026年咧，佢個分數到88喎，係啦，犀利啦！咁樣有蛇嘅朋友咧，好似咧就被困局咗整個2025啦，2026咧佢就好似一個咧大解放咁樣啦，好似真係一條活蛇咁真係走啦。係啦，點解咧？咁啊本身屬蛇咧都係屬火嘅，咁所以咧喺2025年係火啦，咁2026年都係火啦。咁咧但係咧佢兩樣嘢夾埋咧，我哋會有一樣叫做咧係三會火局。係三會嘅火局，加埋咧得到咧喺呢個2026年嘅太歲嘅支持底下咧，佢仲有紫微斗數嘅裏邊嘅天德啦，係啦福星啦，咁去高照咧，所以咧貴人多，令到佢逢凶化吉啦。好啦，咁事業上面啦，如魚得水啦，係啦，咁亦都有大貴人嘅協助啦，暗中相助啦，咁同埋咧你屬龍咧都仲係要去揾一啲嘅團隊翻。而屬蛇嘅朋友咧，佢係自動送上門嘅，係啦。咁咧，你就頭先啱啱就叫人哋屬龍嘅人咧，就要努力工作啊嘛。其實我哋做我哋呢行咧，如果我哋嗌人哋努力工作咧，人哋就會覺得我哋好流嘅。所以我亦都會咧將屬蛇嗰個咧嘅屬性話翻俾你聽，佢會自動嚟嘅喎，係咪？咁非常之好啦。咁所以就適合一啲長期嘅規劃啦，同埋一啲嘅策略啦，或者會係自己喺幕後上面咧，就去做一啲嘅參謀去操盤啦，咁佢又操控到好多嘢。嗱，正財同埋偏財都係旺嘅，係啦，咁係啦，咁就係啦，尤其是咧係透過自己而自己嚟嘅人脈啦、合作啦，咁亦都會令到自己嘅收益變大啦，係啦，但係咧因為火。